大家好，我係紅石，今日要嚟錄呢個全民槍戰。好，我哋今日又請我哋嘅死人細佬嚟。Hello。好，我哋今日準備咧，應該係要錄。玩咩啊？今日應該係要錄嗰個錄跑步啊。我跑步咁跑號啊！跑號。上最快啊！我睇下啲咩可以跑先。先試下彩虹跑好啦，好唔好？好啊。叮叮叮叮。哥哥，你有冇手啊？我要殺你㗎。叮啊！因為你肥嘅，哥哥同你玩講話。我哋打人再嚟啊！走。啊？人哋同你咩？耶！哥哥，人哋會殺你㗎喎。我知啊。我唔驚，我有金箍走房。呢度啊！好彩佢冇出貓啊！我記得呢一關係有得出貓嘅。出貓？係啊，出貓，出咗隻貓出嚟。哥哥，我想玩呢個。下次先啦，唔係下次先啦。今次哥哥已經錄咗啦。來啦！哥哥錄咗下，咪就今次唔可以啦，唔得。哥哥自己同你玩，哥哥之後。好啊！我哋今日應該會玩3張跑號地圖嘅。我哋唔理時間啦，直接玩3張。你又係啊？應該呢有一張係同我呢個。我有冇錢啊？係同我呢個1kg，我唔知喎。梗係冇啊！呢一張係同我呢個。我有冇有錢啊？我唔識嘅人點咁入房嘅人。你唔知人㗎？係啊，我唔知佢邊個嚟。你唔知佢啱邊個人啊？我唔知，唔通我同佢親戚啊？黐線！你同我買餸咩？我唔會同佢買餸咯，親戚都唔一齊去買餸咯，好唔好？你話咧？呢個親戚就要一齊去買餸。哎呀，我未見到一下添。一段跑完，哇，得翻50幾血。好啦，等時間到。等時間到就得。你咁快？等時間到啦，而家就4分幾鐘。哥哥，你咁快玩完啦？而家開殺啦！下面咯。burn！下面嗰人死啊！呢度下面冇人。出邊咯。好少關卡。下面啊！呢啲關咁少，好快 KO 晒。哥哥又會過嚟咯。佢應該作弊啊！佢啊！應該去咗作弊。作弊？冇喎，居然冇作弊。跑錯咗，跑翻過去啱啦。咁佢係冇慘啊。係啊。去翻呢度啊！應該有人喺度。我就知佢會作弊。我喺邊啊？我喺邊啊？佢會由呢度出嚟㗎，我哋過嚟呢度啦。佢由嗰個窿嗰度出嚟。嚇？應該去過。窿入邊過去嘅咩？等佢過嚟，將佢打死，打到佢變馬蜂喎。未過嚟好，佢未到啦。佢而家未到。就快到啦！闖佢一過嚟嗰度，將佢打到馬蜂喎。好啊！咁仲未到。佢幾時到啦？未跑。咁未啊？未。係啊！行得好慢。走。冇人嘅？梗係冇人啦。咁耐嘅？係咯，佢咁耐嘅。我哋睇下佢係咪喺度跑緊。佢係咪輕機？哥哥啱啱見到佢去。佢係咪輕機啊？我冇輕機嘅。少唔知乜。佢邊啊？寫字寫得咁醜嘅。嘢啊！佢喺度。我點知嘅？佢邊咧？揾件。失去蹤影就哥哥都落去睇下先。佢喺呢度。佢就喺呢度噶啦。佢就喺呢度地方咁噶。到咗未啊？咁耐嘅佢係咪啊？係啊。我仲喺度啊。係啊，我知你仲喺嗰度。得未啊？係啊，棘住咗啊！棘住咗，我真係棘住咗。你真係棘住咗？冇啦。睇下佢喺邊先。
照你嚟講應該上咗年嘅喎，係咪啊？佢冇其他佢居然失咗蹤，係咁就玩到呢度啦。而個地圖就我開另外一個地圖，你開。行去邊度？我唔知，殺到尾，殺死你啊！等一陣，你會殺我？殺死你啊！我唔要啊！殺死你啊！我唔中意啊！你中意？哥哥，我想砌個地圖喎。哦，關我咩事？我想砌個地圖喎。你砌個地圖關我咩事？我想砌啊！你都唔識跑。我識砌，我想砌啊！你想砌？係啊。玩快啲啊！都係團隊作戰啦，好冇？嘿咻！我覺得兩個，嘿，出嚟靚唔靚啊？唔靚啊？係啊。又算啦。阿媽，玩？呢部唔係你嘅咩？係咯，呢部你嘅嘛？呢部電話。阿媽。又係呢個。我唔要攞，我唔要攞。你又攞狙擊槍做乜啊？我咧？我點知？我次次都攞。嘻嘻。啊！好簡單啫。有咩咁簡單啊？呢個。好簡單咩？係啊。好簡單係，你跑俾我睇一把。係啊。幾揮？第一關就梗係簡單嘅，邊會見到人哋第一關就已經咁？第二關，喂，有人同我啊！有人同我啊，哥哥。哦。邊度？覺得你勁喎。喂，你喺下面咩？我跑咗好耐啦。我跑晒嘅時候就要將你打死。你做乜打死我？因為你曳。我邊有嘢？你有。你喺度哥做咩？哥朋友都過咗嚟。你喺度做咩咧？係啊。你好把刀啱啊！同哥哥朋友殺死咗你。啊？係啊，喺度啊。係啊，哥哥朋友喺度嘅。What the？點樣播歌咧？啊，係喎，Tony可唔可以唔玩啊？哦，好啊。你可唔可以唔玩啊？可以啊。可以啊。你去同媽媽一齊先啦。你出去啊。今次變成放歌嘅好啦，放歌預錄第一下。你走開。我翻嚟啦，而家。你過返去。我撐鬼好冇？好喎。
最后一个，最后一个，最后一个，快点，快出去！但你我都在一直消磨起不了，做到想要有一些就不会轻易的去改变，冲破这条界线，找寻到那信念，背后了这鲜血，请让我加入这行列。成为我的职业，让温暖成为我的教练。
跑唔晒啊，好啊，唉，求其啦，今日就繼續錄啦。不過今次應該係打喪屍噶啦，唔跑啦，跑到輕晒機黐線。都係。嗯。都係玩生化噶啦。我玩是不是啊？快啲啊！滴。喂。
最耀难的心愿，连凋零都不屑，何必生离死别？愿人乱世间，缭绕重生的火种，光阴只封存，掩饰了枯荣。求其啦，今日就錄到呢度先啦，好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